嚟到季尾咧，場無關痛癢嘅賽事啦，咁最終係1-1啦，咁應該咧有兩樣嘢都達成咗咯，我自己覺得。咁第一樣嘢咧就唔使輸啦，第二樣嘢咧就係海倫入到波，咁都算就掹車邊就過咗骨啦，呢場波可以話。不過就重點都唔係呢場波，而係嚟緊嘅歐霸賽事啊。咁啊呢場波咧就曼聯，我就比我想象中咧就排得多嘅正選，我以為即係出啲青年軍啊後備落場啊。咁啊，結果都唔係嘅，咁啊，般奴依然喺陣中啦，柏加拿祖喺前面啦，咁啊，一個攻中嘅位置，跟住就海倫，咁啊後面就文奴加卡斯美路，咁啊左右二閘咧就用咗多古同埋呢個馬沙拉維，咁啊蘇爾咧可以話好耐未試過正選啊，佢個左中堅嘅位置，咁啊拍住麥佳亞同埋約羅啦，後面就奧拿拿。咁啊失第一球波就當然就有啲責任就係嚟自多古啦，俾人拍甩咗個波。咁但係咧其實又係奧拿拿落地嗰刻慢咗。咁當然斯美度射嗰下第一時間就 OK，但係我自己覺得就冇咩角度嘅。咁啊結果23分鐘咧就失手啊。咁呢球波你話怪唔怪奧拿拿咧？都慣咗啦，係咪？啲落地啲波咧就唔知點解由上而下落嘅，而唔係橫生咧即係叉個波出去。咁啊，最終亦都係失手啦，要落後嘅。咁但係曼聯射上半場咧都有好多嘅機會啦，咁啊包括咗加納之後3腳波啦，咁啊左右腳兩下啦，咁一下就撩射過唔到個 keeper 啦，咁都係一啲比較明顯嘅機會。咁但係成個速率咧就係似乎俾般尼茅夫咧即係壓住嚟攻。咁所以咧，其實我喺開波初段嗰段時間咧，基本上好似冇過半場。即係一路個波出翻嚟咧，就俾人打翻轉頭，嗰段時間都幾慘啊！咁冇辦法，李鴻文度同埋卡斯美路亦都係冇烏加迪去遮位啦。咁啊，所以其實個中場完全失晒勢，有陣時般奴墮落嚟攞波咧，前面又唔夠人，所以都係進退失據。咁所以其實即係喺大部分時間，我自己覺得就中場嗰個速率唔夠咧，基本上咧就陷入劣勢。咁啊，去到下半場啦，咁啊當然有幾個犯規係值得留意，即係上半場咧就被入波之前咧，其實阿當斯個下犯規，我自己覺得即係睇咗 VR 話唔係紅牌啦，但係其實都有得斟酌，我覺得都可以俾紅牌。咁好多即係網友就話啦，喂，如果曼聯犯規呢下一定紅牌。咁啊，最終阿當斯冇紅牌啦，咁啊，翻回下半場伊雲尼遜嗰下就升咗級啦，咁啊，最終睇咗就紅牌嗰下就好明顯啦，係咪？咁啊，就都係馬沙拉維。咁喺呢兩個紅牌之間咧，其實就曼聯就換咗3個人嘅，咁啊一口氣就換嘅，起碼包括咗烏加迪啦、Mason Mount 同埋連迪魯夫入到嚟。咁入到嚟就好多啦，特別係前場方面啦，即係烏加迪可以塞翻住啲位啦，咁啊 Mason Mount 推咗上去啦，有幾下都做到落去，即係比較深嘅位置咯。咁啊特別係左邊咧，多股好多時候都即係沉唔到落底去出波嘅，咁啊左邊就比較活躍啲。咁啊，人多蝦人少之下，其實攻勢就好多。曼聯呢場波咧，基本上好多攻門，有成20幾次，今日夾埋有25次。咁但係都係去到最後嗰下啦。咁一係就俾人刪走啦，一係就唔中目標啦。咁啊，直至去到呢個補時6分鐘嗰下都有少少迂迴啦。因為烏加迪撞嗰下咧，啱啱可能都好似嚟唔切反應，我自己覺得。咁啊，最終撞咗個波入網，咁啊追成1-1。咁啊，但係過程之中咧，其實中間咧有一下又係犯規嘅問題咧，就係嚟自多古個下啦。喺57分鐘嘅時候咧，咁啊其實嗰下就唔係犯規啦，我自己覺得。咁啊最終吹咗，跟住仲有個罰球。咁啊好在即係嗰條門柱救翻一命嘅啫。咁啊即係奧達拉嗰下嘅左腳彎埋佢咧，咁啊幾乎入㗎啦。咁啊但係中柱彈翻出嚟，哇！你話如果嗰球入咗咧，真係有排講啦。輸到2球，咁啊仲要嗰個唔係犯規。咁啊，輸到2球就冇啦。咁啊，結果咧就一來一回啦。咁啊，呢度就唔使輸，結果伊雲尼遜紅牌。咁啊，最終去到尾又逼和添。咁去到交時間，即係阿 Obi 入到嚟咧，其實佢就踢咗10零分鐘。咁啊，都幾好，有2腳波。咁啊，其中一腳咧就係爭啲就鬥過咗阿 Kepa 噶啦。咁但係就爭少少。哇！如果唔係咧，就真係犀利啊！踢咗15分鐘咧，咁就係嗰下咧就中目標。咁另一下就唔中啦，即係俾人刪到啦嗰下，咁所以佢出嚟嘅效果都係有嘅。咁我以為佢正選添呢場波，咁啊結果海倫啦，咁啊入咗球波，咁希望佢可以重拾信心啦。咁雖然嗰下波就唔係佢專，我自己覺得唔係有心射嘅，都有少少慢嘅嗰下波。咁但係即係冇理啦，最重要就係入咗波係嘛，增強翻個信心。咁啊嚟緊希望對畢爾包場波有好表現，因為都
冇咩好選擇啦，係嘛？咁喺前面，咁即係阿麥大路就話出翻嚟咧，但係呢場波後備都未有嘅，咁就算出翻嚟咧，都未必有好嘅狀態啦。咁啊，要應付一場咁重要嘅比賽咧，咁我自己覺得就唔會擺佢踢正選嘅，都係用翻自己人腳，就算係都係擺後備，必要時先出嚟搏一搏嘅啫。咁啊，呢場波咧，咁啊有幾個人想講啦。第一就係海倫啦，咁就停波方面，我自己覺得就好咗啲嘅，真係好咗啲嘅，即係起碼就即係壓到落嚟咧，就可以傳得到下波。咁但係即係比起我心目中一個主等即中鋒做到嘅嘢咧，仲係爭好遠嘅。咁當然呢場入波就起碼就即係令佢冇咁大壓力先咯，我覺得，因為之前即係孭住又成日入唔到波，成日俾人鬧咧，其實佢即係表現都唔會特別好。咁另一個就係想講加拿祖啦，咁啊其實佢有啲決定已經開始改變得幾好啦，只不過係般奴啊試過炒咗啦個球波傳埋嚟，咁有幾下 cutback 咧都係做得幾好嘅。即係起碼都唔會即係拿住個波完全唔交，佢會交波嘅問題係佢交出嚟質素啦，同埋係咪嗰段時間應該要搞咧，就真係有陣時會值得斟酌嘅。咁但係有幾下波咧，其實佢已經做得 OK 嘅。咁啊不過上半場又略嫌就你射3腳波啦，咁其實有啲都可以即係搞埋去再做嘅。咁但係你射咗，你亦都唔可以怪得佢，因為真係幾開揚下啲位係冇人 mark 佢嘅。咁文路同卡斯美魯咧，呢個中場配搭唔係唔得，咁但係問題咧，你拍住咁高速率啦，你見到對面古華特啊、奧達拉啊、加斯美道啊、加爾文尼遜、加埋阿當斯等等都係好快，一立住個波咧，仲要你記住佢兩邊嘅閘位球員都好快喎，啲卡加斯啊同埋Smith 咧都係 OK，咁所以其實你咁快速率一壓到上嚟咧，其實彈幾下咧，其實你見到般尼茅夫啲波好爽。咁所以就搞到即係曼聯咧，即係中後場咧疲於奔命，甚至乎唔跑添。咁所以其實你要睇下啲咩對手去因應翻，即係擺啲咩人落嚟咯。咁啊，麥佳亞就感覺上已經係比較穩陣啦，喺後面啊。咁啊，依家呢個三中堅可以話即係除咗呢個迪列特之外咧，都不二之選㗎。咁啊，加上依家。就另外就站位方面又冇乜得好揀啦，因為達洛特又傷咗啦，咁啊，即係阿麥大路出翻嚟，佢又傷咗修列啦，咁就都係要用啲人噶，所以咧就將馬沙拉維又推去即係呢個翼位嘅位置，咁都係 O K 嘅，因為佢打中堅係 O K，咁但係如果佢喺側邊咧，亦都係幫到手，因為始終佢都肯上肯落啊嘛，咁亦都係有文有路好多嘅，用個波嚟講啊。好啦，咁啊賽後啦，咁啊蘇爾嘅回歸啦，斯美度嗰下即係好 impressive 嘅射波入波啦，同埋成場嘅波嘅表演，同埋海倫咧就最後臨尾攀平呢幾個就係重點嚟。咁啊曼聯到96分鐘先入波啦，咁就唔使俾般尼茅夫雙殺啦，咁可以升到上去14位啦。咁但係熱刺咧就我錄嘅時候咧。條片咧就佢哋未踢好嘅利物浦嗰場波，咁就係睇下攞唔攞到分啦。不過都即係攞到分都冇乜數啊，我覺得就算跌翻落15都冇咩大傷過。咁呢場波嘅焦點就係其中就係球證啦，有幾下比牌咧，咁係究竟啱定錯咧？即係大家可以討論一下呢個問題啦。咁嚟緊曼聯咧就將會對住呢個畢爾包啊歐霸嘅賽事，咁究竟呢場波你睇到啲咩咧？就係個速率好明顯唔夠，不過好就好在咧，即係歐霸嘅賽事咧，即係歐洲賽方面又比較慢啲啦，即係唔需要好似英超咁來回好多晚啦，咁所以其實都 OK 嘅。問題係唔好有傷啊呢場波，咁啊加拿祖好似俾人踢咗幾嘢，咁啊希望佢就即係冇咩事都係硬傷啦，咁另外就斯美度就顯示到曼聯咧就欠缺咗啲咩嘅人物啦，咁啊就係咧即係啲波補翻出嚟啲 second 波咧，佢就執得好靚嘅，有幾下波到，咁呢下就入波嗰下啦。咁啊另外就係即係喺後面 hold 住個波上嚟嗰樣嘢啦，去做波啦，咁啊始終都係欠缺咗呢啲咁鋭利嘅人嘅。咁啊希望就阿古拿啦，古拿就做一日勁阿狼隊係咪大炒李成咧？咁佢又一入波2助攻，嗰啲斜線真係搞得好靚。咁啊，希望真係傾得成啦！依家就好市近啦，傳聞就
咁啊希望就咁睇下呢邊先味道會唔會有啲機會啦。咁但係好似都係冇乜聲氣。咁啊，蘇爾咧，咁啊對上一次咧就係正選落場咧，已經係咧喺2024年2月18號啦。咁啊足足係430幾日。咁啊即係之前就後備落場踢過啦，對另外一場賽事都唔係咁好嘅踢得。咁呢場波正選上陣，咁同埋可能咧，今慢慢都唔會俾佢踢呢個左翼位嘅位置，可能都係俾佢踢左中堅嘅位置。咁因為始終佢嘅速率冇咁多啦，咁但係佢埋去拍波嗰啲 timing 咧，其實就唔係咁好，可能即係太耐冇踢或者即係太耐冇高強度嘅比賽咧，咁就令到啲預判係比較曳啲。咁不過唔緊要，依家有多股喺度啦，同埋即係本身如果達洛特未傷咧，都有啲翼位可以選擇啦，馬沙拉維又可以踢到左邊啦，咁就即係可以有人替補到啦。咁但係即係都唔算係太穩陣，同埋其實本身我自己覺得佢位置感就有啲差嘅，即係好多時候都會失位。咁啊，希望就可以踢個左中堅人幫佢補到位啊。咁佢上嚟做嗰腳冇得否認係幾好嘅，即係有啲波係即係起碼佢啲傳送係會好啲嘅。咁但係你叫佢走上走落，呢個亦都係未必係一個可行嘅事，因為始終都一來傷好多，二來其實都有翻上啦，26、29歲啦嘛，咁你都唔夠啲後生仔跑嚟跑去跑咁多段，咁就睇下點樣用佢啦。阿摩連嚟緊，咁啊烏加迪嗰個位置好緊要啦，因為始終即係佢係一個典型嘅防中啦，咁所以其實佢落到場咧，即係嗰啲位啊，甚至乎佢殺個波咧都係比較準啲，同埋比較狠啲。咁所以其實呢場波見到冇咗佢喺度咧，咁即係你唔好講做波啦，你佢 hold 住個波喺後面，即係做好多防護嘅工作咧，佢始終係會係最好嗰個。如果咁多個中場嚟講啊，暫時咁所以呢場波冇咗佢咧，少一道屏障咧，其實即係受壓會比較大啲。咁就簡單總結咗呢場波啦，咁啊其實都係冇乜所謂，我自己覺得最緊要都唔好輸咯，即係輸波唔係咁好睇啊嘛，即係和波都 OK 啊，咁啊感覺上有少少熱血和波係嘛，咁啊最終有1-1啊，咁啊嚟緊就知道點啦，5月2號啊。咁係即係歐霸4強嘅首回合，先作客西班牙畢爾包。咁啊呢場波緊要啦。咁啊可能我覺得可能都會保守啲嘅，即係可能踢翻個5-4-1啦，或者係照舊3-4-2-1咁樣啦。咁但係咧，即係班奴同烏加迪學，即係一定係會擺翻落嚟。我自己覺得，即係起碼守勢啲嘅。咁睇下前面即係會唔會淨係擺一個單照喺度，而係比較即係防守性多啲。我自己覺得就呢場波首先就唔好即係失波先，真係唔好失波先，即係起碼就搏個和先啦，即係起碼睇下守唔守到先一半場。咁下半場睇下會唔會換啲快馬入嚟去偷下雞啦，即係費格遜以前都係用呢啲嘅套路㗎啦。咁啊作客踢 underdog 啊嘛。咁睇下阿摩連會唔會係咁樣啦，同埋摸下畢爾包底係點先？即係你見到畢爾包其實佢對皇馬對巴塞都有啲板斧，你對巴塞都係對皇馬都係輸一球嘅啫，其他都係贏嘅。你見到都係即係佢係喺主場啊，特別係都有翻咁上下嘅能力嘅，咁所以其實都唔可以掉以輕心。即係特別係曼聯又係即係對作下，即係對住即係呢啲球隊去到西班牙咧，都係唔係好有着數啦？大家知道係嘛？即係冇話對西班牙球隊，你對住其他都唔係好有着數咯。好多時候領先咗都會輸快，咁所以都希望可以穩守住先啦。咁啊呢場波就緊要啦。咁啊嚟緊即係1個禮拜之後咧，就會翻主場對住畢爾包。咁但係中間個過程咧都要對賓福特嘅。咁呢場波就冇乜所謂啦，又係踢9點香港時間啦，咁就可以唔使咁夜啦。咁啊嚟緊幾場都係踢早場，因為你踢完歐霸之後咧，通常都禮拜日踢噶嘛，咁所以都係擺比較早嘅時間去踢嘅。咁啊好啦，咁啊最重要就係嚟緊場歐霸嘅4強對畢爾包。咁啊賽後咧就再同大家分享下啦。咁啊下次見，拜拜。